Hello, Champion Mom 嘅读者，你哋好，我系 Vivian 杨秀慧。我觉得最难忘，我自己最 enjoy 啦，就系每晚陪佢哋瞓觉嘅时候，因为其实佢哋差唔多六点几、七点就要准备开，即系入房开始准备要瞓觉啦。咁所以咧，我每一日咧都会尽量喺六点前完成晒我啲工作，翻到屋企，等佢哋食完饭，跟住就陪佢哋一齐瞓。咁咧，每一次摊喺床嗰度咧，咁就会左边揽住一个，右边揽住一个，咁我就会觉得呢一个 moment 系好 sweet， 好 sweet。无论系我喺工作上有几大嘅压力，或者有啲烦恼咧，见到佢哋两个就完全冇晒啦，我全部嘅心思咧就摆喺佢哋身上。所以我觉得我当时决定要创业，要做自己嘅生意咧，其实系好啱嘅，就系因为自己嘅生意，我有我有能力去控制我自己工作的时间，分配好我自己的时间，就令到我可以兼顾家庭和工作。现在其实最主要是摆他行先，反而我其他的工作我反而觉得自己有一点兼职的感觉，因为全部的时间都要就了两个女先。作为父母，我可以做的就是陪着他成长，又或者在他 lost 的时候帮他找出他的人生方向，不是真的告诉他他要做些什么，但是协助他或者提供一些支援，帮到他找到他自己的人生的方向。即我觉得我可以做的就是这样了，当然就希望他开心做到自己喜欢做的事，不要无所事事，这样就可以了，做一个有用的人。咁我始终都算系新手妈妈啦，因为其实大女都未够三岁，咁自己就未系真系非常有经验嘅，我都系一路学习紧嘅。咁我都觉得自己有时会过于紧张嘅，即系例如可能佢有少少打个哈欠，或者有少少肚唔舒服，或者咩，我就会即刻咩事？点解会咁嘅？点解会咁啊？唔够衫啊！即刻就好紧张咯。但系咧就要提醒自己，其实呢啲系好正常。有时有少少唔舒服系好正常嘅，或者有时行下路，有时小朋友跌亲，亦都系好正常嘅，即系唔好过度紧张咯。而家佢都开始上 PN 啦，咁我见到学校其实真系有好多好叻嘅妈妈，佢哋做晒所有嘅资料搜集。小朋友要学啲咩兴趣班，边间学校好，全部都做晒资料搜集。咁喺佢哋身边，我觉得自己系一个比较弱啲嘅妈妈，冇咁叻嘅妈妈。我当然自己学习紧，咁而佢哋亦都系我学习嘅对象嚟嘅。我觉得我希望我有一日都可以好似佢哋咁叻，成为一个乜嘢都识嘅妈妈，咁就可以帮小朋友，即系有一个更好嘅成长嘅环境咁咯。其实你话产后瘦身，咁我当然系有用我公司嘅瘦身嘅产品嚟帮助我瘦落嚟。我可以同你讲，我而家瘦落嚟系唔靠节食嘅，系乜都食嘅。所以我觉得大家最紧要系要均衡嘅饮食啦。咁當然係要做少少運動，係因為令到身體健康。市面上有很多好好嘅一啲瘦身嘅產品，就好似我代理嘅呢一個瘦身產品啦，係可以幫你好健康、好有效地、安全地瘦落嚟嘅。即係我自己嘅方法啦，我三餐一定要食，係要定時定候食，同埋唔會食得太少，又或者唔會食得太清。我所謂嘅清就係可能淨係食菜，我唔會嘅。反而咧，我係會食肉。同埋，因為咧，其實生完之後，你要補充好多嘅蛋白質。跟住我到依家即係11个月啦，我都係日日飲一包有機嘅滴雞精嘅。因為咧，你要補充多啲呢一個蛋白質，身體先至會健康。好多女性就為咗要減肥，因為好多時你就會話食肉係咪會好高卡路里，跟住就會變得好肥咧？咁所以我就用呢一個滴雞精嘅方法，一日飲一包。咁因為佢係好低卡路里啦，同埋系有机嘅食品，咁就会健康，又唔使担心会变肥，但系又可以有效地去补充我哋身体需要嘅营养。圣诞节就嚟到啦，祝大家 Merry Christmas and Happy New Year！